咗打呢場仗，連命都可以唔要，而家又點會退縮啊？但係英都國只不過英都國就好似一個夢境世界啊嘛。不過就算係咁，我哋都一直搏晒命戰鬥到而家。你有冇隨時犧牲嘅心理準備啊？唔需要喺生死之間搏鬥嘅人，係冇資格操縱其他人嘅生死嘅。就算喺夢境世界裏面都係一樣。佢講得冇錯。而家我哋兩個，就算唔要自己條命，都冇辦法將鬼兒消滅。咁多位，請你哋將呢個妖精樂園，唔係呢個艾當尼斯國，由鬼兒嘅手中拯救出嚟。好，我非常樂意。雖然我冇戰鬥能力，但係我都會留喺大家嘅身邊。係。細媽媽，呢就係小英小姐。無論如何，我都唔會俾你身處喺危險之中。但係因為你太重要，對嗰個男仔嚟講，根本冇人可以取代你。呢一個叫小狼嘅男仔，比之前更厲害啦。點解你會知道嘅？係哥。你話哥？我記得羽毛嘅力量第一次喺英都國引發異變嗰陣，有個擁有住同樣力量嘅人存在，而嗰一個人就係小英你。所以嗰次我就專程去咗咖啡店嗰度揾你。嗰次聽完你唱歌之後，我就了解到你曾經生活過嘅時空係點，而喺嗰一份記憶之中，可以感覺到嗰個男仔喺你生命中有幾重要。你同佢係咪都一樣？啊！你係小狼最重要嘅人，小狼亦都係你最重要嘅人。小狼啊！呢個人真係唔簡單，好厲害。不過估唔到，原來喺虛擬實境度做嘅訓練，竟然可以喺現實世界中起到咁好嘅作用。雖然話今次件事只不過係星矢狼利用羽毛嘅力量將虛擬實境實體化，但係就算冇實體化，存在喺現實之中嘅嘢仲有好多好多。音樂，仲有故事，仲有過去嘅記憶。係啊，冇錯。好似我哋咁。雖然喺遊戲世界，但係我哋一齊度過嘅時光都係真實嘅。仲有我哋呢一班人相遇嘅事。我同細貓貓已經係你呢個好朋友嘅事。仲有我同細狗狗嘅約定。真係好啦，公主。做咩啊？如果冇估錯，一定係同星矢狼先生使用嘅力量起咗共鳴，因為佢哋嘅力量係同樣嚟自嗰個次元魔力。係咁即係話，睇嚟要同呢個國家講拜拜啦。乜嘢拜拜啊？係咩意思啊？哥哥嚟我當嘅次元轉移。啊！再見啦，細貓貓。我叫做小英啊，我真正嘅名叫做小英啊。你要保重啊，小英。你都係啊。
你都話俾我知你真正個名啊！我真正個名叫做小狼啊！小狼，我哋遲啲會唔會再見？我都唔知，但係喂，我唔會放棄，我會變得更強。冇錯。點解我哋每次嘅行動都喺我哋預計之外？唔緊要，因為佢哋始終都攞唔到羽毛。雖然我哋只係知道其中一條羽毛而家喺邊度，但係對我嚟講已經好足夠。睇怕跟住落嚟，都係輪到我出場。猫の街が